歡迎嚟到鴻福堂自家生活1分鐘。你見到我咧，你就知道你有食神啦。嗱，身為鴻福堂靚湯總監嘅我咧，今日同各位介紹咧就係粉葛赤小豆鯪魚湯啦。粉葛赤小豆咧，你哋成日你都有食㗎啦。咁你知唔知有咩好處咧？同埋乜嘢叫做骨火咧？根據中醫講咧，骨火咧就係啲濕同埋火困喺啲筋骨入邊，咁令到咧你成身咧都係骨痛㗎。呢個粉葛赤小豆鯪魚湯咧係有祛濕嘅作用嚟㗎。粉葛本身咧係清熱，就舒緩肌肉嘅酸痛。咁而扁豆赤小豆咧就有祛濕嘅作用，加埋健筋骨、行氣活血同埋味道鮮美嘅鯪魚一齊煲咧，就可以達到咧祛濕降火。適合咧都唔夠瞓啦、周身骨痛啊、頸梗啊、膊痛啊嘅人士咧去飲用嘅。總括嚟講咧，呢個湯係能夠清熱祛濕、去骨火，對身體好好㗎。